個時候咧，唔知點解眼角會濕嘅，就係聖靈咧都有好多感動。我知道咧就前一陣子咧我坐輪椅嘅，咁咧就係因為喺上年嘅8月同埋12月都做咗手術，咁啊做第2次之後咧就知道驚啦，唔好亂咁嚟，於是就坐輪椅。喺坐輪椅有好多個感受，原來好多人幫你，呢個係好大嘅感恩。咁所以而家咧更加要去幫多啲人。咁我自己感恩自己可以行動自如，雖然都係有少少唔方便，但係我真係感謝主嘅。咁其實咧喺我妹妹過身之後，即係前年嘅11月過身嘅時候咧，到現在咧我都有得咗好多嘅經歷，但係啲經歷咧有啲時候真係覺得好唔舒服，但係有啲時候咧又覺得係好有恩典嘅喎。咁我妹妹過身咧就11月8號，我個孫女就11月10號生日，咁啊出世，所以咧其實都經歷咗咧攞完死亡證睇我孫女出世，即係嗰種嘅感受係好深，就係生生死死嘅時候咧，原來神都係完全掌管。咁就喺呢幾個月裏邊，我都經歷咗好多嘢喎。咁喺3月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個女咧係諗住4月9號咧就會離開香港去英國啦，咁所以咧佢又要執嘢啦，咁於是咧就俾咗個孫我嚟湊。咁我同先生咧就係好開心，即係可以湊孫啊嘛，係啦，即係其實唔知幾開心有機會湊孫。咁啊執啊之後咧，佢話臨你之前，不如我哋一家人連埋我先生啦、老公啦，同埋親家奶奶啦，我哋一齊就去台灣。點知咧就去到咧，我女婿去唔到，因為佢係冇攞好嗰個簽證，就去唔到，有少少失落啦咁。但係都係真係好豐富嘅喺個屋企人裏邊。咁翻到嚟咧就即刻要趕住執嘢啦，咁又要9號就走啦，仲要佢我女啦、女婿啦、孫啦，仲有2隻貓。個貓寄去外國咧，仲貴過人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只要諗住咧，如果去到嗰個時候咧，就應該成身屎嚟㗎啦。因為咧，佢係唔俾佢有啲沙盤嘅咁。咁但係感恩我到佢真係去到個時候，我成日都諗，哇！你2個人仲要孭住，即係嗰個歲半個過唔過到，即係過唔過到去出咗閘咧咁。咁感謝主，佢都好安然咁樣度過。呢個都係我喺個祈禱裏邊交託。咁咧我就成日都諗，死啦，個孫女走咗，咁我老公同埋我應該好失落。點知神唔會咁俾你失落嘅喎，佢令到樓下係咁嘈住你，日又嘈，夜又嘈，晚11點零鐘就砰砰砰，好有節奏嘅，你好似跳舞都得嘅。咁但係擺個電話落咧，就收到好強嘅聲音，其實好煩擾。咁咧就縱使我哋咧已經全屋唔出聲，鋪晒墊，啲所有凳腳着晒襪之後咧，佢聽到我哋再上一層樓一嘈咧，佢就以為係我哋又嘈。咁甚至我記得有一日咧，我係嚟教會之前嗰晚咧，佢直情打開道窗啊，11點幾就大聲鬧我哋幾多座、幾多樓、幾多座嘅2個老嘢，即係我啦，我先生啦，就係咧就好麻煩。咁其實咧我就都覺得好困擾嘅，但係原來最困擾係我個仔啦。咁佢一話我翻工已經好大壓力，翻到嚟屋企都休息唔到，閂到門咧都要輕輕咁閂，好似個 BB 仔就嚟瞓，即係會嘈醒佢。咁佢好緊張，咁所以咧我就喺嗰幾日咧就搬嚟嗰間屋企啦。咁因為我女搬走咗去咗外國之後，我哋就搬咗佢去。咁但係嗰間屋係好亂噶嘛，因為執完嗰啲嘢走咧，於是乎我同我先生咧好努力就全程執屋。同埋買傢俬，因為冇床，買咗張單人床俾個仔，買張雙人床俾我，咁啊用咗成1萬幾蚊，係咪好慘啊？唔係㗎，當你認為呢啲嘢係好慘嘅時候咧，到最後執完間屋咧，你多咗一個好舒服嘅地方。而家我同我先生裏邊咧喺裏邊就話呢度真係好安靜喎，連個心境都寧靜。所以你有陣時認為一啲係啲唔好嘅事咧，到最後咧可以變成美好。咁咧其實之後咧就都管理處同我哋處理咗佢啦，都話俾佢聽，我哋屋企即係鋪晒墊㗎啦，而嗰啲門冚唪唥黐晒膠咧，就應該白來冇聲。咁咧就佢開始靜啲啦。當佢靜啲嘅時候咧，就諗起咧，我先生就話啦：我哋1月同我阿媽咧就去咗一次郵輪旅行啦。嗰陣時去咗越南啦。咁佢話佢3月已經同我講，佢話不如我哋又同我阿媽去。
又去一次遊輪啦。咁佢已經睇咗嗰啲價錢同埋嘢，但係咧，因為我個女又要去外國啦，又留下啲嘢咧，所以佢都唔得閒整。就喺嗰日裏邊咧，咁我就話佢話再提出嚟，咁我打電話去報名啦，係最後一日嘅下晝就報咗名啦。咁咧我就好感恩啦。咁我就話俾我媽聽，我媽你想唔想？佢話去。我同埋個工人一齊係好感謝我先生全程出晒錢。咁我覺得我真係好感謝我先生咧，就係即係連工人都出埋喎。即係如果佢住嗰啲係套房，話送紅酒啊、生果盤，而我哋住海景房啫，冇露台。咁但係咧，我阿媽去到見到我間房，你間房都好好啊！我心諗你間房好我好多喎，不過唔緊要，因為佢開心就係我哋開心。咁我哋去完咗之後，但係未去之前咧，又發生件事，就係我表哥個太太咧，就幾年前就嚟我哋教會，好感謝阿范姨咧，同佢哋兩個決咗志。咁我個表嫂咧就過咗身。咁我知個時候咧係早一日，咁我就去探咗佢咧，佢已經昏迷咗。到第二日咧，我再去睇佢已經過咗身。我只係心裏邊有一個感覺，真係感恩神俾佢哋兩個都信咗主。當佢而家咁，佢可以去到佢即係神嘅家裏邊，但係我表哥都仍然係非常之傷心啦，因為佢係住緊老人院，唔行得，坐輪椅嘅。咁所以咧就都唔敢話俾佢聽住。但係實際上係知咧，成個月之後個老婆都唔嚟探佢，就話佢老婆去咗旅行。你信唔信啦？咁所以其實佢都知道佢太太係過身。咁後嚟亦都多謝教會咧，就係同佢哋安排咗個安息禮。我只係感覺就係神裏邊係讓每件事都係好好嘅。喺安息禮嘅時候咧，凡姨仲為咗我哋喺澳門兩個嚟嘅親戚咧，就決咗志。即係我自己感覺咧，就係佢哋未經歷過基督教嘅即係喪禮嘅儀式，所以今次佢哋好得意，佢哋覺得即係點解又冇嗰啲又冇嗰啲，但係又好平靜啊！佢哋好似嗰個感受好深。咁其實咧，我話要買床同埋買傢俬嗰啲咧，我哋係23至27號去旅行，22號咧就送床褥，28號咧就送張床嚟安裝，23至27、22至22同埋28，我冇度過嘅，係佢話俾我聽。所以咧，我哋臨出發前，佢送晒床褥嚟抹乾淨，然後我哋到咗埗嘅第二日咧就裝晒床。哇！即係嗰種感覺咧就係、神，你啲時間會唔會咁絕咧？即係咁緊要嘅咁樣。咁咧我就即係好感恩啦。即係其實喺呢個時候，咁而我完咗呢個嘅旅程咧，係28號整完晒啲嘢咧，我其實應承真間學校咧做啲教學嗰啲顧問嗰啲，幫下佢哋學校即係整嗰啲教學嗰啲嘢。咁啊做5月啦咁。就喺5月嘅時候咧，有一晚咧半夜佢就醒咗。咁醒咗做咩咧？咁我個女佢4月9號去咗英國，而家佢好好啊，未去之前已經租咗地方啦，咁啊就住咗嗰度啦咁。咁我就話其實都要揾嘢做咁啊。半夜醒咗之後咧，就心諗佢要揾嘢做啊，即刻喺張床攞個電話出嚟睇嗰啲求職網站喎。你話我做外母啫，使唔使做成咁啊？咁咧我就開咗嗰陣時，阿 Lemon 就話：講真，依個網站啊，Indeed咧就可以揾到英國嗰啲工作㗎啦。咁我開一下之後，聖靈有嘢講啊！喂，使唔使做啊你交俾我啦咁。我即刻停啦！聖靈話俾你聽，唔好揾嘅，就即刻揾，即停咗，即刻交俾神。咁我即刻瞓着覺。咁咧就喺2日之後咧，我個女咧就同我傾電話就話：唔知突然間有個電話嚟，叫我個老公咧去 second in 喎。咩 second in 啊咁啊？佢話咧佢喺香港見咗份工，而家就突然間叫佢 second in 喎。點知咧佢揾咗 agent 揾嘢做咧，又叫咗佢睇一份工，又要見工喎。點知2份工係同一日，一個係上晝，一個下晝。咁你話點咧？咁啊於是諗起昆凌牧師講乜嘢啊 ？double blessing 啊！你即刻愛啊！我嗰陣時佢一講完之後，我話我要。咁就要咗啦，咁我就話真係 double blessing 喎，同一日有2份工見，咁但係實際上咧真係，咁我打電話俾個女婿啦嚇，我都係一個，都係咪直升機或者咩嘢，總之我都係即係關心下佢。我話點啊女婿，要見工，佢同我講嘅就係，
我好緊張啊，好擔心啊，好驚啊咁。我心諗你唔係應該講話好好啊，有得見工啊？原來唔係嘅，真係驚，因為好少，即係佢英文麻麻地啦。咁啊又要見工咧，其實就係好驚，就驚錯失呢個機會，所以我就好驚。我話唔使驚嘅。神俾得你咧，你就要安然，你要求神俾一個屬天嘅平安俾你，係啦，唔好咁驚。因為咧驚咧唔係應該神俾你嘅，不要懼怕嘛。在愛裏就不完全，所以咧就係要愛裏邊冇懼怕。咁我就即刻同佢講，就係講呢個道理。嗰陣時樊姨未講呢個講道嘅，咁我就同佢講咗之後，我話你記咗祈禱。咁其實前一次咧，佢喺香港已經見咗一次工咧，就係佢自己。佢係做升降機維修嗰啲嘅工程師嚟嘅，咁咧我叫佢你唔好淨係坐寫字樓咧，記得落去做嘢啊！你識嗰啲嘢係最寶貴㗎咁。咁咧佢就喺香港嘅公司就話：我英國都有公司，不如你去見工啦咁啊！咁啊見咗之後咧，其實就冇乜消息嘅。咁但係因為已經咁嘅機會咧，佢練習過一次見工，所以咧佢又有啲膽喎。咁我就話：你使唔使人幫手啊？咁啊！我哋因為上次我細佬幫佢手同佢 interview 用英文同佢 in 啊咁樣，佢話咁我心諗冇理由我同你安排啊，使唔使做到咁？我話如果你要嘅話，你自己揾佢係啦，啱唔啱啊？即係咁樣先至係佢自己嘅責任啊嘛。咁第二日我打俾細佬，咁我話我個女婿佢尋晚打得電話俾我，我即刻好開心啊，因為實際佢真係覺得就需要。咁咧就因為佢同一日要見工2份咧，所以咧佢就試下改第一朝頭早嗰份啦，咁然後下晝先見呢一份，咁啊竟然俾佢改到喎，真係感謝主啊！咁我亦都喺網上裏邊，即係喺我哋教會裏邊平台咧，就揾咗好多人祈禱啦，有啲人即係我又唔係好夠膽成個大群組咁樣，咁我都揾咗啲相熟嗰啲咧係祈禱啊長老啊，美娟話佢凡係祈禱得噶嘛，咁所以捉住呢個舊同事啦，我個契佢個老公咧朱校長係我個契仔啊！哎呀，契仔，咁啊就揾佢祈禱啦，同埋揾阿昆寧牧師啊，揾其他人祈禱。咁咧就去見工啦。咁啊見工咧就見完咗之後咧，咁佢又識喎，見完工寫翻 email 多謝人哋喎，仲 sell 一 sell 自己。我好中意呢份工，我有啲咩才能啊，咩好嘅嘢，再話一次俾佢聽。因為佢冇得答噶嘛，淨係你講晒，你講晒嘢俾佢。點知跟住嗰日佢就俾咗個 offer 佢。咁仲要咧係佢有6個月嘅試用期，咁嗰6個月係全部係訓練嚟嘅，培訓佢，因為佢喺香港嗰啲機同埋英國啲機有少唔同，佢呢間公司係全英國同埋全歐洲嘅，咁所以咧就其實佢就有培訓啦。咁同話你仲要去考埋嗰個升降機工程師個牌咁樣，咁然後6個月之後，如果你啱咧，我哋會請你咁樣。咁同埋如果佢做嘢咧，就會俾架車佢，又唔使返公司，直接由屋企就去做嘢，就叫 home office。咁我自己覺得有咩嘢可以有人工、有人培訓、考埋牌咧？咁我自己感覺就係咁我自己去睇呢個過程嘅時候，我就覺得神咧要話俾佢聽，佢保守佢哋一家，驚你唔知，仲要俾 double blessing 你。點知佢見完工嘅第2日咧，都有2份工見喎。係原本嗰1份掉咗嘅，夜晚仲有份工咧，又叫佢嗰日又見2份工。我想個 double blessing 再 double blessing 咧，咁即係話咩咧？其實佢唔係話要請晒你，佢要話神，我喺你身邊，你定啲嚟，我睇住你。所以呢一個咧，我就自己感覺就係神，你真係奇妙大能得好緊要。你即係驚死佢唔識唔知睇唔到。頭先師哥咪講咗咧，你眯埋隻眼你就要知道啊嘛。神就話佢個智慧係點咧？就唔係好似我咁覺得凡事都要我出手先做到嘅，就係話神係要用愚拙嘅嚟做。嗰啲認為自己聰明有智慧唔該踢開一邊。咁我亦都開始學識就係交託。唔係我做先做到。我記得我係交啲嗰啲祈禱嘅時候咧，就喺埋我屋企嘅群組裏面啊。咁我先生就擺咗個手勢咧，就表示祈禱啦。咁我亦都係喺度咧為我個女婿祈禱，同埋為即係佢個祈禱個揾個工啦。咁佢就真係喺祈禱。我夜晚捉住佢就，我哋而家為女婿祈禱，佢唔敢放開隻手，都肯同我一齊祈禱。咁咧。
上個禮拜咧有啲小插曲喎，咁我咧就排第3，本來阿凡姨就寫咗我排第2，咁咧就本來我係應該排第2可以祈禱即係講見證先，但係咧後嚟整完咗之後咧就漁夫嗰個牧師就講咗嘢啦，咁我就覺得好好，應該未準備好啊，原來咧上個禮拜5有間公司叫我女去做筆試，就通過咗。只要佢星期3去面試，即係啱啱過咗星期3面試，我就冇為女婿咁緊張，咁早之前叫人祈禱。我嗰朝咧急，即係好急咁咧，都叫咗啲人為佢祈禱。咁啊祈禱啦，咁啊就即係叫做緊覺得我要交俾主，我交俾主。咁到最後咧，咁佢見完工啦，咁咧就咁佢夜晚從來喺香港夜晚，即係佢。嘅時間咧，佢從來冇打電話俾我，都話俾我聽。我今日見咗工啦，乜啦咁。咁跟第2日咧，我就諗啊，都係唔得啦。上次我都揾埋親家奶奶一齊祈禱，呢度教導嘛，爸爸媽媽嘅祈禱係最有效噶嘛。咁我捉埋我個親家奶奶2個一齊為我個女再祈禱，因為佢個仔祈禱見工嗰日，我2個又一齊為佢祈禱。咁我就話佢遲咗，咁佢就同我彈我一句。我日日都為佢祈禱㗎啦，不離即係意思就係你冇咩咁我就唔係成日都有嘅，咁我就唔緊要啦。總之而家就祈啦，咁咧就祈完之後嘅下晝咧，個女就話：阿媽，佢俾嗰份工我啦咁。即係我有時覺得咧，即係我連講見證嘅時間咧，神都要教到正。2個都揾到嘢做，即係其實真係冇可能。4月9號而家都未夠2個月，咁我只係覺得神裏邊嗰個能力咧，係要話俾你聽，佢真係與你同在。咁我自己喺呢件事學到幾樣嘢，第一就係唔好淨係以為自己先得，真係要全心交俾神。仲有咧就係朝頭早，即係每早咧我都係會有讀經啦，同埋祈禱組嘅。咁我就同佢哋一齊祈禱，同埋將呢啲事交託啦。咁佢哋咧就見證到我嘅轉變。佢話：你真係變咗，我真係覺得咧自己，同埋每朝咧問神攞禮物啊，甚願你賜福俾我，擴張我哋嘅我哋啊，唔係我啊，我哋屋企人，我嘅家人就作祈禱人擴張我哋境界，求主與我哋同在，不受患難，不受艱苦。其實主禱文嘅，咁我就覺得係好好。咁唔單止係啲咧，我覺得就係呢一段時間，差唔多日日都有好禮物送俾我㗎。我連老公都好埋啊！感謝主。佢淨話咧，佢話好好啊！佢即係我成，因為你都要識氹老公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話你真係變咗啦咁樣，講多幾次，講到佢覺得你係真係好真心，我真係真心嘅。咁咧佢咧就知道我咧就係好多謝佢。佢今朝就話啦：唉，我咩榮死咗之後就歸主啦咁啊！我話係啊，你個舊人會死㗎。你新生命就會再生啦，因為識得駁佢。但係其實我唔係，我而家又開始咧已經學到教導就係唔好亂咁駁老公，信服佢，忍得嘅就收咗口，冇咩事嘅，一定係有好結果。所以咧，我真係榮耀歸俾主啦。感謝主，感謝主，好多謝 Emily 啊！頭先咧我一路聽咧，大家覺唔覺得 Emily 喺度做緊啲乜嘢啊？佢一路喺度數算神嘅恩典。嗱，呢個咧老師好犀利啊，老師嚟嘅係嘛？手上邊咧揸住張紙，但係我從未見過佢攞出嚟，一路講一路講。喂，今日咧神真係 perfect timing，因為今日咧我哋咧係得2個做，得佢一個啦。原本咁嘅時間都好充裕，所以咧神係俾你講多啲。咁我哋咧大家都要學習，好似 Emily 咁，常常咧數算恩典，仲要記住喎，唔使睇呢個稿嘅，係咪啊？第3稿啦，常常記住，我呢個係第3稿。記住喺我哋嘅心裏邊，記住喺我哋嘅心裏邊啊！常常咧都要數算恩典。多謝 Emily。好，咁咧。